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四喜烤麩。呢個上海菜濃油赤醬，口味係偏甜嘅。咁陣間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將個烤麩處理到唔會有酸縮味啦，同埋點樣揀醬油令到呢個餸更加好食。咁大家俾少少耐性啦，因為準備嘅功夫比較多。我係數口仔媽咪，咁你可以睇下啲材料份量截圖，慢慢睇啊。咁材料咧亦都可以變化嘅，咁呢度咧我就有半斤嘅烤麩，咁同埋一啲配菜啦，稍後我會再詳細講噶啦，同埋處理方法。咁最重要烤麩好味，一定係醬油靚啦。咁我揀咗巨梨嘅老抽，係第一支啦，跟住中間個支咧就係九龍醬園嘅秋油黃，即係好似頭抽咁嘅，跟住仲有佢嘅生抽黃。咁首先呢，咁個青竹筍呢，因為好多時都會有苦味嘅，咁我哋就去咗外皮，修飾佢靚啲啦，跟住就揾煲水，先煲佢15分鐘，落羹鹽，落2羹糖，煲佢15分鐘先，切少少出嚟，睇下有冇苦味，有苦味再煲多15分鐘，跟住毛豆亦都係啦，8至10分鐘啦，試下個軟硬度啦，跟住褪咗啲豆出嚟啦，跟住揾浸冬菇嘅水，加水。煮一個鹵水包，咁用舊個鹵水包就得㗎啦。咁 end up 咧，我想嗰啲水咧就係會有大約100至120毫升啦。咁你擺嚿冰糖落去一齊煲，咁樣冰糖就可以溶解啦。咁將呢啲少少嘅鹵水汁咧，再溝豉油。咁因為如果你將啲豉油直接擺落一間烤麩度煮咧，咁未必均勻嘅。我哋溝稀佢咧，咁就容易啲均勻同埋煮啦。咁你溝生抽、老抽啦，咁我首先擺老抽，咁材料嗰個 page 咧就已經有份量㗎啦，你可以根據翻你有幾多烤麩嚟做啦。咁又會加味淋，其實咧就加紹興酒會比較好嘅，不過啱啱用晒，咁我用味淋代替啦。咁味淋就帶甜嘅，咁所以糖嘅份量咧又會減翻。咁但係都會額外擺啲糖嘅喎，咁呢個餸係真係偏甜㗎。你見鹵水汁有冰糖，而家我又再擺紅糖，味淋亦都係有糖分嘅。好啦，咁啲嘢咧就切晒，準備好晒啦，筍切片，毛豆烚咗10分鐘啦。咁啊剝咗衣啦、薑片啦、冬菇切半啦，咁我就唔需要醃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貓耳朵啦，即係木耳啦，黑蒙蒙睇唔到。跟住烤麩搣咗細細啖，咁1口 size 㗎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將啲烤麩出水。咁好啦，水滾我落咗羹鹽啦，咁就落啲烤麩落去，等到佢滾翻起，壓一咁滾起啦。就可以撈出嚟，擺落凍水度啦。咁壓一壓佢咧，我又將佢擺落第2盤凍水度。其實你可以啤水嘅，但我又唔中意咁嘥水啦。好啦，咁又可以避咗啲水出嚟。你見到呢度有啲色嘅啲水都少少混濁嘅。咁依家已經係唔熱㗎啦。咁你中意可以沖多次水啦。咁或者直接咧就係每一嚿都係揸翻裏邊啲水出嚟先。好啦，咁揸到佢盡量乾，咁就可以煮噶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仲聞到啲酸味，或者你唔中意嘅味，再沖多次凍水，再揸乾佢啦。咁首先爆香咗啲薑啦，咁比平時煮餸落多少少油啦。出邊好多食譜嘅烤麩咧都係酒油嘅，但我就唔會酒油，係比平時落多少少油啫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落啲烤麩落去，煎一煎先。咁烤麩都食油嘅，但我哋用易潔鑊就唔需要驚會黐底啦。今日就用花生油，花生油比較香，因為烤麩本身係冇味，真係靠啲香料啊。嗰啲鹵水汁啊、豉油，咁咧就放啲烤麩落去炒，咁你見到有少少焦黃咧，咁就得噶啦嗰邊。咁點解以前好多食譜咧都會教酒油㗎？因為以前冇易潔鑊啦，咁你擺落個鑊度好多時驚黐底啦，唔知係咪因為，所以佢哋會教酒油啦。但係酒油就真係吸太多油啦，唔係好健康。咁其實就咁煎過都 OK 嘅。焦到咧有少少焦黃啦、乾身，咁就可以落其他襟炆嘅嘢先。炒魚皮、冬菇啦，同埋
埋木耳。咁豆同埋筍咧就晏啲先落都得，因為都唔想啲筍咧染到深啡色啊，俾啲豉油太深色又唔靚，啲豆過腍亦都唔好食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嗰個滷水豉油汁咧就可以等落去。等咗落去就會較細火，等佢燜一燜煮咁樣樣。咁如果覺得好乾咧，咁你仲有少少滷水豉油汁剩噶嘛，即係滷水汁啦。頭先我冇用晒嘅，因為我煲咗250ml，我只係用咗一啲嚟開呢個豉油汁。咁你又可以加落去，等佢又燜翻乾。嗱，我仲剩翻呢度，咁我又等埋落去。等佢入味啲，咁跟住你就睇下你覺得中唔中意個色深啲啦。咁如果中意淺色啲嘅，好似而家咁嘅，咁咪 keep 住係咁咯。因為味道就已經調啱咗噶啦。你當然可以試味啦，你想再甜啲鹹啲，但係我想再深色啲，我咪加少少老抽，再開少少水，咁等佢又煮一陣。因為你有時間煮翻乾嗰啲豉油汁嘅。所以你一路可以改味，一路可以改色。點樣加老抽咧？我想要個色啫嘛，你就唔好不停咁啊死加個生抽同鹽喎，唔係就鹹到你都翻唔到轉頭啦。咁調嗰個鹹味就最尾先調。我試過味咧，我再想甜啲，咁我就落啲味淋，1湯羹到。咁都未夠鹹嘅，所以最尾我會落嗰個頭抽嘅，再落多1湯羹糖，同埋2茶羹胡椒粉，多胡椒粉先好味嘅喎。咁完全個口味係根據你自己個人口味去調教啦。總之都係生抽、老抽、酒。好啦，可以落埋啲筍同埋嗰啲豆啦。咁煮翻熱就得啦。其實依家下低唔係水滴滴嘅，都即係啱啱收得差唔多㗎啲汁。咁所以煮翻熱，你調啱個味，咁就已經 OK。咁口味嘅嘢，你想鹹啲甜啲，就真係個人嘅口味啦。我燜到夠晒熱㗎啦，做最後嘅調味咯喎。咁我就會加啲五香粉或者肉桂粉，增添佢個五香個香味啦。同埋落嗰個頭抽，即係等於美極咯，但係佢就唔甜嘅，真係幾滴得啦，因為係鹹味嚟嘅，係好香濃嘅鹹味，咁所以即係一滴一滴滴落去就增加佢嘅鹹度就得啦。我成個過程冇落過鹽啊，因為都好多豉油味㗎啦，已經夠鹹㗎啦。咁再加埋呢個最後嘅鹹嘅調味就足夠啦。咁到尾啦，就係落麻油。跟住就熄火啦，撈勻就可以落多少少，咁可以幫助你保留呢兜嘢到隔夜食都安全啦，即係多啲油去保護佢啦，咪都會香啦。咁唔使煮嘅，熄火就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可以上碟啦。咁你其實留過夜，第二日食咧係仲入味啦。熱食又可以，凍食又可以。晏晝煮咗，放咗個雪櫃，夜晚黑即刻拎出嚟做冷盤，就好方便啦，又可以等。咁有啲人真係等3、4日嘅，咁我就唔會，通常第2日都清晒㗎啦。配菜方面咧，如果嫌麻煩，覺得筍好麻煩啊，或者因為尿酸問題唔食得筍，唔食得冬菇咧，當然可以換做第二樣嘢啦，換紅蘿蔔啊、白果啊都得嘅。呢個餸咧，我特別咧想送俾我嘅最愛嘅姑媽。咁呢度我半斤咧，我就整咗2兜，一兜咧我就留聽日食嘅。咁點解送俾姑媽咧？因為佢話我整呢個餸咧係最好味喎。咁我祝佢4季平安啦。咁如果你未訂閱我嘅，請你快啲訂閱我啦，或者加入我 Facebook 嘅組群啦。咁你俾我嘅留言同埋點讚呢，就係我最大嘅動力啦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